Hello 松哥，Hello 阿石。點稱呼啊？你好，曲曲奇點啊？係冇啊，都即係傾咁傾啦，想問下請教下你哋啲感情問題咁樣得唔得啊？可以啊。好啊，喂，咁咧我咧聽日咧就約咗個女仔出街，咁咧就未見過嘅，咁咧但係咧我有1年未拍過拖啦，咁咧就有啲緊張。想問下床哥同阿石你哋，即係你覺得應該用一個咩心態去出去見嗰個女仔咧？咁樣好撚嘢啊！你點識啊？先講多少少先啊！聽日第一日出街，屌你啊！約咗去邊啊？你哋仆街！驚透露咗。一開波就唔好係啦，都係唔好講咁多啦，係啦。喺邊度識就係都唔講咁多，但係真係未見過嘅，完全唔熟嘅，淨係喺 IG 度睇過佢啲嘢咁樣咯。即係喺 IG 度識嘅，定係 App 度識？差唔多啦，都係咁樣啦。OK。咁你聽日約咗去做咩？冇啊，約咗佢出街食飯咯，行下咁樣。哦。即係你想問係以咩心態去見佢啊？因為都即係1年冇拍拖咁樣，就覺得我都唔知對住啲女仔應該要用咩心態。咁你本身有冇同佢傾偈先？好少咯。好少。即係其實即係未完全唔了解佢究竟係咩性格啊，或者係佢過往佢嘅經歷，所有嘢都唔知。唔知。佢約你嘅。我約佢嘅。你約佢嘅。佢又扭扭擰擰定係好快就應承嘅？好快應承。好快應承嘅。咁要小心啦。OK，你同佢真係好少嘅對話面，主力係圍繞啲咩㗎？好少嘅對話啦。OK。我第一句問佢，因為嗰日我真係去 BBQ，咁我問即係唔識嘅，咁咪見到去唔去 BBQ 啊咁樣，咁跟住一開始佢睇唔到嘅，咁然之後慢慢傾下，你睇唔到呢個，即係唔係佢自己講，佢自己講話佢可能做緊啲嘢咁樣啦，咁然之後冇啊，咪即係好 go with the flow 咁樣就繼續問佢出唔出街咁樣，跟住出咗，即係其實都係20個以外嘅事咁樣咯。咪 B 咩 BQ 啊？我想問無撚神燒咩嘢食啊？唔係啊，即係咁啱嘅咋。係啊，你唔好講宵夜食啦，聽日用咩心態啊？唔好講咩心態住先，師兄。你聽日淨係帶張身份證同埋帶1嚿水出街。我只能夠講到呢一度。你剩低嘅你自己諗，你信唔信就由你。你好撚勁啊！你聽日帶身份證同埋1嚿水出街 ，OK？唔係啊，屌，即係咁即係可能襯下衫啊，使唔使整下頭咁樣嗰啲啊？是撚但啦，是但啦，真係是但啊！唔好帶嗰啲咩 Visa 卡，嘟一嘟就得嗰啲，真係要撳密碼。八達通都唔好帶啦，八達通都唔好帶啦。要撳密碼嘅提款卡都可以帶，但係都小心。你自己睇路啦，我只能夠講到呢一度先。好啦，都冇咩嘢問啦 ，OK 嘅。即係你都驚我俾人如果你第一次出街啫嘛。係咯，講又唔超過20句，你本身同個女仔。唔係就係咯，第一次實際見面，我屌你可能一見到係唔係啊，個重點係我都想型地咁樣噶嘛。咁1年冇拍拖都可能有啲打呔西裝。咁屌不了啦，咁即係唔使咁隆重嘅，即係都唔使咁。你平時有冇 gel 頭啊？你平時有冇 gel 頭先？我平時就係戴帽嘅，咁我可能去啲重要場合或者見下朋友都會 gel 頭咯。咁你咪 gel 頭啦 ，gel 定先啦。gel 頭啊 ，gel 頭。你會唔會少少化妝㗎？有冇㗎？都係重要場合會淡地化少少咁樣，係化，因為美容院化妝做唔到療程。化妝，屌，化妝，屌，唔好講美容院啦，唔撚係㗎，化妝，整頭你自己搞掂㗎嘛？搞得掂㗎嘛？我屌你，搞掂佢，就係搞掂晒先出嚟。搞掂晒先出嚟。T 恤牛仔褲，記得帶件褸。你今晚敷個 mask 啊喂，曲奇。
你今晚敷個 mask，係佢叫你去美容院嗰時候，你話我尋日做咗 facial，我尋晚做咗 facial，係我敷咗 mask 啦，我做咗啦。屌唔撚係美容院，我尋晚做咗，唔係得㗎啦，你唔使講，美容院你話我尋晚做咗啦，係啊，得㗎。我屌。你當好啊認識個朋友啦，係啊。啊，即係 gel 頭，gel 頭着得 OK，唔係 T 恤牛仔褲就夠噶啦，然後帶件褸， 100蚊。即係如果你哋要身份證睇戲嘅話，你有件褸嘛？聽日凍凍地。 OK，我睇戲，唔係其實都冇諗好多呢啲節目啊，不如可唔可以睇邊套啊？先傾啊！下啲節目啊？睇邊套啊？唔係，就係冇真係睇戲啊！睇戲好悶喎。睇邊套啊？屌，睇邊套啊先？真係睇戲。冇睇戲啦，冇睇戲啦，好悶哦，啊！睇戲你話唔好睇戲。哦。唔好 no 打咩？嗱，咁就你暫時嘅計劃就係純粹食飯啫，未諗到其他有咩做係咪？係嘅，我諗住喺尖沙咀等，跟住行一陣啦，跟住然之後搭車去旺角食飯咁樣咯。哦，搭車去旺角，點解唔行路去旺角咧？係咯。行路去旺角，行彌敦道啊？係啊，啊，有 feel 好多噶喎！你咪傾住偈，行住路傾偈又可咯以認識下。認識下喺呢段路程上，大家傾下大家平時做啲咩啊？係咯，去旺角，旺角多啊！去旺角啊？旺角你提議啊？定佢提議啊？我提議㗎。我哋提議。屌唔係啊！我諗㗎，所有嘢都跟住佢話 OK 嘅咁樣咯。哦，旺角咪去啲 cafe 咯，多啊！嗰棟叫乜鳩啊？嗰棟乜雅蘭中心係咪？嗰棟我都唔記得咗叫咩唔知。上面好撚多嘢食嗰棟咧，層都有嘢食嘅。哦，嗰棟叫乜撚柒啊？我唔記得咗。我唔記得咗。有打邊爐，仲有下面係壽司郎嚟㗎。我唔撚記得咗，但係你知我講咩啦？係咪潮德定乜嗰邊啊？我唔記得咗嗰棟叫咩？嗰棟有唔撚係建興啊！屌！創興係咪啊？唔撚係創興上面啦，唱 K 咯，嗰棟有嘢食，食完嘢上去唱 K 咯。哇！係咪咧？創興即係你講緊條街定係？佢係喺嗰個小食店隔離㗎，喺個小食店咧。即係佢淨係行入去，跟住然後啲 lift 喺呢邊嘅。一入去唔係啊，淨係即係你淨係得即係你哋講到好開心去唱 K 咁啊，但係我覺得唱 K 好似係咪太快咧？即係唔係嗰回事啊？即係都咁浪漫喺尖沙咀行到去旺角，跟住然之後想興叫做第一次。想超啲嘅第一次，即係唔使咁刺激或者咁。咁你應該調翻轉個行程啊嘛，旺角食咗飯先，然後先去尖沙咀喺個海濱，大家望住海吹下風，其實都 good。係啊。你約佢幾點啊？聽日？喂，唔講咁多啦，傍晚時間啦。都唔講，我屌你老味，戇鳩！我屌你啊！搞佢做乜柒？屌！我屌傍晚時間啊！仆你個街！ OK 屌你！去睇個日出咯。睇日出，唔係，sorry，日落，sorry，日出。定係做 facial 做到日出啊？諗住，唔係，做完 facial 佢唔見咗咯，嗰100佢自己一個睇之後冇錢搭翻車翻屋企啊！哦，就自己一個去睇日出，自己一個行撚到翻屋企，日出先翻，行到日出啊！我屌你！師兄，認真真係唔係話咩製造恐慌，唔係話乜乜柒柒。但係聽落好撚似，你明唔明？我唔明。我哋係為你好嘅啫。雖然你乜撚都唔講。算啦。唉屌。OK。得㗎啦，真係 OK 啊。適量現金啊！聽日適量現金。卡最好唔好帶。100蚊。最好唔好帶卡。得㗎啦。OK。得㗎啦，贏啦個字。最後問你一條問題，曲奇。係咩事？聽日嗰餐你請定 AA？喂，屌！我唔會自己講我請啦，咁。唔撚係我問你啊！屌！喂，唔係咁睇情況啦，唔係而家諗定㗎嘛。我睇下嗰陣時條女嗰啲。你要諗定㗎啦，行為啊咁樣你要諗定㗎啦。你請定 AA 一句講晒，唔使講乜嘢 AA 啦，梗係。AA。AA。到時我扮嗰個女仔啦。曲奇，多謝你餐飯，即係食完啦，多謝你餐飯，曲奇。
跟住咧，係啊，多謝你餐飯，跟住咧唉是但啦，都係食飯啫，咁 OK 啦，冇損失啦。又話 AA，咁 A 咯，咪就 A 咯，自己食自己咯。屌你啊！嚇乜撚嘢啊？曲奇，乜撚嘢啊？佢講話多謝你餐飯喎，曲奇，多謝，但係多謝你請我嚟旺角食飯啊，曲奇，未埋單嘅嗰陣時，係跟住咧，曲奇，哦咁啊，咁咪哇！係啊，我帶得100蚊嘅喎。你打100蚊，你叫我出嚟食飯，而家講，唉屌，唔屌乜撚？撚想請喎。咁啊仆硬街啦！點解啊？咩唔撚想？我唔撚想請喎，屌你啊！屌你！我都叫你諗撚定咯，曲奇。屌，咁聽日就約出嚟，咁而家乜而家咪叫你諗撚定咯？屌你咩？我唔撚想請我，你咁直頭係本身唔係去做 facial，諗住去執翻劑都收皮啦。曲奇即刻走先。屌啊！唔係咁一定屌咁乜撚嘢啊？點啊？佢而家點啊？點啊？幫佢度啊！屌，諗下啦，曲奇。女就你屌，計就係，橋就我哋諗。仆你個街！你諗下先，曲奇，你諗下先，你諗下先。點算？點算？唉，多謝你請我食呢餐飯啊，曲奇。收唔收八達通啊？你同我講過啊？我撚知收唔收八達通你應咯，我唔知啊。你繼續，你都個故事繼續落去咯。咁收唔收八達通啊？收唔收八達通？唔係呢個位其實都收啲皮㗎啦，你咁樣講。先屌 OK，唔係你諗過好啲啊？你諗過好啲嘅答案，呢個唔撚收貨，唔撚得啊！呢個真係唔撚得，唔撚得啊！曲奇，喂，阿石收唔收八達通啊？呢度收唔收 credit card 啊？唔得啦！你問我做咩屌啊？你老味八達通，你按撚鳩啊！你問侍應噶嘛？先，喂，係啊，你哋就係個侍應啊嘛。我就係侍應係咪？即係我而家我係扮你條女，牙石係扮侍應係咪？係，我係侍應。時間彈啦，時間彈啦，時間彈。咁再嚟多次啊！再嚟多次。OK。咁我食完啦，好呢餐飯好好食啊，曲奇。多謝你請我食飯啊，曲奇。唔該，我哋要埋數先啊，唔好意思。邊個俾？但我帶咗100蚊出街要重講。邊個俾你哋？係呢位先生。呢位先生，用咩俾咧你？信用卡。OK。信用卡係咪 ？OK， 好，你可以打翻個密碼啦。都 OK， 多謝晒你哋，呢張係你哋收據。就係咁啊，曲奇係咪啊？係啦，就係咁咯。乜鳩啊，曲奇？又話唔帶卡。你攝撚咗喺鞋底啊？你攝咗喺鞋底啊？扣帶。你咩？你解釋清楚啊！你解釋清楚。你身上面應該係得張身份證同埋100蚊嘅。乜撚嘢啊，曲奇？電話。咩啊？電話。電話跟住咧信用卡 Apple Pay。哦，即係電話俾錢係咪 OK。Apple？Apple Pay 係咪 Pay。係。咁我見到你有 Apple Pay 咯喎，即係話。係。咁就可以下一步啦。我見到你有 Apple Pay 噶咯，曲奇。咁啊，曲奇，我哋食完嘢咯喎。都係啦。係咪？咁啊，啱啱即係喂曲奇。啱啱咧嗰餐咧食到即係你成面都係油啊，曲奇。我哋不如去揾個地方清潔下，我知道附近有一間咧做 facial 好好嘅。你幫我抹咪得咯。咩啊？你幫我抹咪得咯。唔係啊，我哋要去做一個徹底啲嘅清潔啊，曲奇。邊度有油啫？
你跟我嚟啦，曲奇。得㗎啦，我會走㗎啦，跟住走啊！你走啊！走，你識走啊嘛？走啊！唔係驚佢唔識走。OK，咁好嘅。我驚唔識，因為即係好嘅講真，輸咗餐飯事少啦。係因為跟住嗰啲先係大單。係咪先？係驚你唔識走啫，曲奇。係。識走就得啦。識就得啦。嗯。希望你聽日有個美滿旅程。咁冇問題啊。咁冇問題啊，起碼佢識走。OK。識走啊！我哋唔擔心啊，我哋。係。係咁仲帶唔帶信用卡啊？曲奇，聽日 Apple Pay 得啦。得啦。就咁啦，仲有冇嘢幫到你？曲奇有冇嘢想問想知？真係趁最後問埋，我哋真係好少機會同到兩個戀愛高手傾偈。係咪啊？真係有啲咩即時諗到嘅，即刻問，盡量解答。曲奇有個女仔幾好嘅，另一個女仔嚟。哦，仲有另外一個女仔。係。然後咧？乜撚啊，曲奇！送少少零食咯。OK， 又示範一次喎，床哥。屌你老味乜撚嘢曲？嗱，曲奇，我同你講，答案喺你個名入面。係。我只能夠講到呢一度。送曲奇？講多少少，成句啊。成句。我買咗啲曲奇啦，送俾你啊。錯撚晒啦。係。想氹人歡喜，係要擺心思。送丹麥藍罐曲奇。我屌！屌啊！石你唔撚識，你冇撚睇到呢個廣告咩？有。我屌你啊！好啦，想氹人歡喜，送藍罐曲奇。喂，你唔撚知呢個廣告咩？知。我屌啊！鬼記得咩？你唔撚知呢個廣告咩？知。你但係你有料啊！咁都諗到。你唔好撚鳩我啦，堂哥。我屌啊！我哋真係有個 generation gap 咩？咁撚大鑊！冇，我哋冇，但係唔好乜撚嘢藍罐曲奇。啊！唉，冇啊！始終牙石好似你同佢啱嘴型嗰啲。唔係好啱。嚇！都唔啱。咁撚大鑊，曲奇。係。唔好諗咁多啦，我哋唔好諗咁多啦。雖然我哋兩個都係戀愛高手啫，但係戀愛高手都會攰嘅。曲奇。得啦，咁收隊啦，好唔好啊？集中翻喺聽日。係聽日嘅約會度。希望你仲有錢買曲奇。Yes。得啦。得啦。有冇問題？曲奇。冇問題。得啦，你知咩事啊嘛？你知要點做啊嘛？知道，得㗎啦。搞掂啦。行得啦。冇問題啊嘛。冇問題。咁就係咁先㗎咯喎。係咁先喎。OK 啊。唉，拜拜。拜拜。拜。我屌你老味曲奇！我問佢有冇問題，條撚樣真係有問題，撲你個街！仲要講個問題出嚟係第二條女嘅問題。哦，係。我屌你啊！好多問題原來。黐撚線嘅呢條友，九唔搭八，係咪啊？有撚病。希望佢聽日唔係穿窿咁。